咁就有一個最近嘅咧，就係公司肯賠償一個非常高嘅賠償金俾佢，佢都唔想要呢個賠償金，佢一定要想去返工，但係佢傷勢係非常之嚴重嘅。咁醫生全部都話佢做唔到噶啦，但係佢就係話我真係好想返呢一份工喎，因為我喺返工嘅時候好快樂，好多同事啊咁所以咧佢寧願去同個醫生講大話，話佢冇事啦，可以返工。好多時醫生都會同你合作，因為如果見你好想返工嘅時候咧，佢都盡量咧就係同你合作咧，就係俾你返工。咁個醫生咧喺呢個情況，佢又肯180度轉變喎，翻轉頭就話佢而家冇事啦，佢可以返工啦。保險公司反而話覺得冇理由而家突然間可以返工嘅，咁因為亦有可能係個僱主根本都知道佢咁受傷咧，都唔係或者唔想佢返工啦。咁所以咧到最後咧，雖然個醫生話佢可以返工，但係保險公司寧願再付高一啲嘅賠償金咧，都係等佢唔返工嘅。咁後尾佢因為冇一份輕工，同埋冇一個佢哋冇俾翻份工作俾佢啦，咁所以到最後都係接受咗呢一個數字咯。